你嘅財政報告啊，小弟喺電視上都略有所聞，可惜啊，當中有部分內容啊，不牽涉小弟日常生活有關嘅事項上。但是你自稱為啊中產人士啊，我都可以有點過時。你每日同啲超級富豪食下，例如李嘉誠啊、唐英年啊，或者係何鴻燊嘅子女啊，你自稱為中產人士都仲可以。但是你年薪呢成50萬左右嘅，不時應該年薪成500萬左右啊，怎樣可以説為你係中產人士呢？所以小弟啊，認為今次嘅財政預算案啊，應該啊從源頭開始解決問題。其中香港嘅環保回收業，我覺得啊，在施政報告裏面咧，應該優惠香港嘅本地中小企業，因為如果你環保回收業肯貸款支持嘅話咧，一來可以製造基本香港就業機會，其次就是咧可以讓一些處於貧窮線嘅人士可以從新起步走向富裕。啲簡單一些嚟講，刺激香港嘅內需，因為到時香港人有錢嘅話，除咗係北上消費之外，仲可以在香港消費購買海外公司在香港嘅註冊名牌，或者甚至乎購買香港本地名牌。對於香港嘅內需嘅股市或者金融服務業都係有很大幫助嘅。其次，另外一個源頭就係香港嘅地價貴，最接近嘅新聞就是長實轄下嘅酒店拆售分租俾街外人士，佢除咗自己屋企人在該酒店有自住租借單位之外，仲可以同與酒店合作收租。呢個問題其實就是法律字面問題。若然我係與酒店合資收購單位，在過去未來1-2年都冇住客入住佢自己租借單位，或者甚至佢所租借嘅單位發生意外，例如傷亡事故，咁該單位是否如何處置呢？所以我覺得政府嘅未來嘅行政支出唔應該停留喺嗰個鼓勵市民持續進修或者係貸款市民置業，因為這個門檻太高不如直截了當鼓勵市民與政府合作，在政府轄下嘅商場或者政府轄下嘅合約形式攤位鼓勵市民就業或者係租借市場單位舉辦一個合作社，鼓勵市民就業，都刺激到香港內需，減少失業。可以仿效當年嘅香港仔或者係上環大笪地，甚至乎而家現在嘅佐敦廟街都係其中一個好嘅例子。同埋小弟認為仲有一個源頭就係香港有個優勢，可以幫政府賺取盈餘嘅，就係香港嘅知識產權，例如宗教團體或者演藝事業，因為在香港嚟講不受中國共產黨意識形態控制，所以在專業嘅管理或者係例如知識文化或者宗教產業上比國內更加有自由度，同埋更加可以深入研究佢個人嘅文化背景、歷史典故。對於有些個人人士所嚮往知識或心靈上嘅洗滌之旅嚟講香港係無疑中係一個提高優質服務嘅供應中轉站。所以小弟認為現在嘅財政預算案應該係要與香港市民聯合集資，保障香港本地嘅中小企業，包括文化產業、創意文化產業。多謝各位。